好，咁我而家介紹咧，我哋 TBR 一個 service 咧，我哋 Chatbot 嘅 service 咧係點應用喺個 website 嗰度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設定咗咧，譬如話喺 non-office hour 或者 office hour，譬如有啲 standard 自動 reply 嘅 flow 啦，係啦，咁設定咗之後咧，咁你喺去個 website 度咧，咁咧其實咧就會有呢啲咁嘅自動問佢問題咧，佢會答你嘅。譬如話係有啲譬如售後服務啊，咁佢會答翻哦，究竟係投訴啊定話產品問題啦咁樣。好，咁你跟住然後咧就係話你可以設定咗之後咧，咁你可以咧係喺翻你嗰個chatbot 嗰度咧睇翻究竟而家嘅情況係點樣啦。係啦，哦，原來嗰個人 online 同你傾緊偈嘅，定話 offline 同你傾緊偈啦。咁你譬如你想，如果你喺 office hour 你想即場覆佢，咁咪又可以即場覆佢啦。或者話係你調翻轉，你話唔係，咁我哋咧 non-office hour 佢係用 standard flow 覆佢，亦都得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聊天機械人咧，喺點樣去做 website 嗰度覆翻啲客嘅 service 啦。